呢一集咧就同大家介紹下圍住巴黎鐵塔到底可以去邊度打卡同埋邊度影相靚啦。跟住我嚟啦，我哋而家就出發。首先咧喺巴黎鐵塔咧中間會經過好多小巷啦，其實都影到嘅，咁都好靚啦，大家都可以尋覓一下。來到埃菲爾鐵塔底啊！而家喺底啊！今日唔多有人買飛喎，好空，我上次嚟係要排成個幾鐘。暴雨之後又好天，而家有好天返啦，準備去遊船咧。喺行去遊船嘅途中呢，見到巴黎鐵塔都忍唔住再打下卡啊！咁好快呢，已經嚟到上船嘅位置啦。呢個塞納河遊船體驗呢，係我非常之推介啦，可以喺水上面享受呢個咁靚嘅地標。其實呢，當日嘅天氣呢，就唔係好穩定啦，本身上面已經坐滿晒人噶啦。我哋遊船叫巴黎鐵塔啊！有。船呢就每個鐘一班，開船之前15分鐘呢就記得要到啦。走啦，唔見咗啦！雨中遊船。當你以為落雨好掃興嘅時候，點知就因為落雨先會有咁廣闊嘅景。60幾到70蚊就可以遊1個鐘，我哋係街塞納河。歐洲嘅天氣都唔係好穩定，而家就出翻太陽啦，所以大家帶備足夠嘅御寒衣物啊！而家掉頭翻去我哋嘅起點啊！所以咧，即使落雨都唔係一件壞事啊，先可以咧咁寬闊啦，好舒服咁樣可以影到靚相。有好多款唔同嘅遊船嘅選擇，大家可以自己睇下想要邊一款。路線呢就係由奧賽美術館出發，經過雙冰院、市政廳、聖母院、聖徒禮拜堂、巴黎古監獄、羅浮宮、協和廣場、大小皇宮、夏休館、自由女神像、巴黎鐵塔呢啲重要嘅景點啊！所以呢都經過好多好重要嘅景點噶啦，已經好近啊！喺後邊落船位對住巴黎鐵塔。河嘅對岸呢，見到我想影個波波啊，睇嚟係犯法噶，原來係唔可以影嘅呢個波波，佢俾人捉住咗啊，所以冇機會影啦。不過我覺得就咁影都好靚噶啦，已經可以推介我啱啱遊船咯。翻嚟，其中一個好出名嘅景點就係 Inception 嗰條橋啊，一個站一出就係噶啦。但係呢度啊 ，Inception 好出名，大旺咗呢一度影相都好靚啊！成條橋都係打卡位，噔噔噔噔，上巴黎鐵塔啦！到條橋之前呢，見到呢一個位打卡都好靚，所以就先影一下相啊！呢條呢就係比爾哈海姆橋，佢唔單止有獨特嘅雙層設計，同喺多部嘅電影聞名啊！後面就係巴黎鐵塔啦，好多人嚟打卡影相。呢度最出名呢就係 Inception 呢套戲啦，咁就可以欣賞埋埃菲爾鐵塔嘅靚景。其實超級多人喺度影相啊！另外呢，都有間花店超級出名，好多人喺呢個位打卡嘅，咁我哋都把握時間去影一影。我覺得呢出名係因為佢可以透過鮮花影到好浪漫嘅法式風情街啊！認住個花店呢度就係打卡嘅位，最出名巴黎鐵塔嗰個窿啊！超級多人啊，誇張！我相信你都見過好多人喺呢個位打卡，因為影得好清楚。不過就真係好難先揾到位影啦。超級靚嘅日落啊！咁啱撞正日落時分去就好靚啦，圍住都好靚啊！好多人企喺呢條路中心線度影巴黎鐵塔喎。哇！咁快就嚟到影巴黎鐵塔嘅最後一站啦！呢一個位呢都係超級多人嚟影相嘅。講真呢，就越夜越多人嘅呢個位，咁啊早少少去霸位啦。如果你想影到夜景嘅話，
塞納河畔巴黎鐵塔。佢哋又喺度揀緊鎖匙扣，已經買咗幾個啦。剛剛介紹俾大家嘅景點呢，其實全部都好順路，我都係圍住巴黎鐵塔咁樣去嘅。咁大家都可以參考一下啦。咁而且晚上嚟到呢個時間就好靚啦，好開心啊！鐵塔閃閃啊！其實要等到鐵塔閃都唔容易，因為要好黑個天先會閃噶。最後一日喺巴黎啊，好熱鬧啊！樓下 Happy Saturday。